呢個就口水佬啦，中意奶，中意食。金仔，你阿媽唔好搞人。金仔，你咧呢個金仔嚟嘅又係。哦，你哋中意呢個顏色係咪？係啊。係啊。我就發覺好得意，有啲人中意呢個顏色咧，佢就好中意。係。我之前嗰三隻。唔中意嗰啲咪覺得佢似街貓咯。係啦。係。我出邊嗰啲咧就中意呢啲銀虎色嘅貓咁樣。啊。叫，唔好搞人哋件衫，你唔好咬甩人哋件衫。佢好衰㗎，佢好衰。你好靚女，話到影下你個樣先啦。叫。Hello。影相啦。Hello。呢個係媽媽。係啊，媽媽瞓覺。Hello。幫我哋接都要西洋先接。哇！你反晒肚，我哋。緊要，你哋幾時嚟都得。你哋如果真係有，咁啊當然你哋考慮下你哋嘅情況，可唔可以容許有兩隻咯？我都希望佢哋可以兩兄弟一齊生活，咁啊加埋佢晒。呢個佢先係哥哥，呢個係細佬啊，反而。係。你睇下你哋兩個嘅 size。佢成日揸唔到奶食，先至焗住我要攞奶嘴。唔到佢。係啊。係啊。妹妹，大妹，一陣間8點鐘有人嚟睇你啊！貓真係會咩喎？貓啊！嚇？我聽到佢喵咁咩？貓。係啊！夾硬咯，搣下佢咁咪係啊！即係如果我諗咗星期五夜晚接咗翻去，星期六日我哋可以看住佢哋嘛，睇住佢哋2日嘛，係咯，睇2日穩定咗先嘛。但係你咁肥，你會食窮我哋㗎？唔係啊，即係咧，我覺得佢會再繼續再肥咯。係啊，你唔好談。我覺得佢會繼續再肥咯，我嘅。唔係，我就覺得咧，可能多多少少咧，你哋要有即係管教佢個心態咯，即係真係控制下佢嘅食量咯。係啊。佢好食得㗎。我覺得佢其實比一般貓咧食嘅嘢咧差唔多嗰個份量。其實我覺得佢可能真係比較特別吸收。佢屙得好多㗎，佢一日屙3次，大嚿㗎。係啊，哇！係啊，咁佢消化能力係好好咯。行呢啲地方都行得咁穩陣嘅。係啊。喂。媽咩事啊？你媽媽？